呢節翻嚟呢，我哋再同香港大學精神醫學系鐘嘉輝醫生呢傾下關於睡眠嘅問題。上兩節我哋講過一啲失眠嘅情況啦，治療失眠嘅方法。咁啊，翻到嚟呢一節呢，就要問下呢，即係點樣為之一個健康嘅睡眠，同埋咧點樣可以培養到健康睡眠。咁我哋未開始呢個話題之前呢，或者就要請教下鐘醫生啦。喺佢做咁多嘅研究裏邊呢，有冇特別睇到香港人嘅睡眠情況係點嘅呢？我喺中學生即係嗰度咧，會做過啲調查啦。咁啊，睇下佢哋睡眠係咪唔夠啊咁樣樣。咁發覺佢哋其實瞓得太少咯。中學生啊，佢哋通常喺你個研究裏面發現啲中學生通常瞓幾多個鐘？如果平均嚟講就係大概7個鐘。哦，咁夠唔夠呢？喺咁其實就應該就唔夠。應該幾多個鐘先夠㗎？咁其實每一個人咧需要瞓幾耐咧，其實因人而異。係嚇，如果你真係想知道要幾耐咧，其實就係由得自己瞓，即係唔好用鬧鐘。唔好用鬧鐘。睇下你個自己個生理個時鐘咧係幾多點鐘起身，幾多鐘瞓，咁連續咁樣維持唔用鬧鐘咁樣，即係一兩個禮拜，咁呢個呢，就係你嗰個睡眠嘅需要咯。哦，咁呢個方法都幾特別喎，即係因為好多時我哋都會聽到啲朋友講每個人有啲人要瞓10個鐘，有啲人唔係我5個鐘就得，6個鐘就得。如果可以自己測試呢，就用呢個方法。係啦，但係好多香港人或者中學生呢，其實都冇用呢啲方法，因為好多時佢哋都好夜瞓，朝頭早如果唔用鬧鐘醒呢，根本上佢就唔會醒，唔會記得瞓醒返學。咁所有其他大人都一樣啊，佢都係好夜瞓，第二朝都係要鬧鐘咁樣醒啊。咁啊，通常喺巴士上面瞓返啊咁樣。咁我哋嗰個調查就發覺，即係中學生嗰個睡眠係唔夠咯。咁如果唔夠，會對佢哋構成啲咩影響呢？如果唔夠就最明顯嘅影響就係即係眼瞓咯。個人第二日即係上堂瞓覺啊，集中唔到啊，咁對個情緒都有影響嘅，會容易猛疹啊、燥啊、發脾氣啊咁樣，對身體都有影響嘅喎。如果瞓得少嗰啲人呢，係容易肥胖啊。容易肥胖啊？係啊。咦，鐘醫生呢一個嘅警示呢，可能啲青少年或者啲女孩子就會關注啲啊，會肥啲嘅。係啊，會肥啲㗎。點解咧？點解瞓唔夠會肥啲呢？相反地，佢又有好多個解釋嘅。第一就佢會瞓唔夠，會影響荷爾蒙分泌，咁啊令到佢其實係容易肚餓。呢個第一個原因。第二個原因呢，就係呢：你係夜瞓啊嗰陣時咧，通常就食好多雜糧。咁通常第三，你如果唔夠瞓嘅話，第二朝呢，通常就冇精神去做運動，寧願係晏晝瞓翻。落堂嗰陣時就仆喺張台度瞓，就唔係話出去做運動。咁所以呢啲原因加埋，可能令到即係唔夠瞓嘅人容易肥胖咯。所以影響都好大嘅。我當然係即係好希望人係重視睡眠啦，即係唔好話將佢就係即係擺喺一個好次要嘅位置，即係我一定要玩夠先，即係因為我梗係希望你即係瞓得夠，咁個人都可能會精神啲啊。做嘢都會有心機啲啊，咁樣。聽完鐘醫生講，或者我哋要再諗諗自己嘅時間安排係咪要走一走？其實睡眠同健康係真係息息相關。喺第一、第二節裏邊呢，我哋都談論過嚇，即係睡眠係根本同好多病，無論你精神上嘅問題或者係內科嘅問題，都完全相關嘅。咁好啦，既然睡眠咁重要，點樣為之一個健康嘅睡眠呢？最好嘅呢，即係唔中斷嘅對睡眠啦，即係全晚一覺瞓天光唔醒。係啦，咁所以希望有呢個咁嘅咁好嘅睡眠，就一定要減少自己即係被騷擾嘅機會咯。咁你見到鐘醫生，你會見到好多人係不自覺地咧，令到個睡眠被騷擾嘅咧？最常見就譬如即係開住電話瞓覺啊，或者係同啲寵物瞓覺啊咁樣咯，或者一啲父母可能即係小朋友好大個都同佢一齊瞓啊咁樣，咁令到父母又瞓唔到啦。係啊，呢個其實即係理論上可以避免嘅，
即係令到自己會瞓得冧啲啊咁樣。第二常見嘅原因瞓得唔冧啊咁樣就係即係用睡眠嗰個時間咧諗好多嘢。呢個都常見㗎喎。常見㗎，即係佢譬如瞓喺張床度，開始諗下聽日做啲乜嘢，就開始諗啦，諗嘢啦，原來呢個唔係一個呢個當然係呢呢樣應該戒嘅呢樣嘢，因為佢即係你諗下一個人可能就會係緊張啦，即係諗得一樣又可能諗第二樣啦，咁即係或多或少都會影響瞓覺。咁所以你如果有啲乜嘢要諗嘅咧，最好咧就係瞓之前諗晒佢啦。瞓覺嗰陣時咧就要有一個即係自律性，就唔好諗咁多嘢。即係話咧，如果我哋要安排聽日嘅工作咧，咁就坐埋張台度，好好咁做完佢，上床咧就要專心一致去諗住入睡休息啦。咁係一個優質嘅睡眠咧，我哋有時會聽人講佢一覺瞓醒咧，個人就精神飽滿。但有啲人咧話我瞓醒咗，但係仍然咧都好似好攰，瞓得唔夠。咁大家都叫瞓咗咁多個鐘啦，咁係咪當中有啲咩問題出現呢？呢啲就係另類嘅睡眠問題咯，即係話佢就算瞓夠啦，佢都係覺得好攰、好眼瞓，即係佢又有啲可能叫瞌睡症咯，即係成日都想瞓嗰啲。係啊，成日都瞓。即係實際原因就係根本上佢個瞓覺嗰段時間，雖然瞓得咁多個鐘頭，但係佢有啲問題，令到佢瞓得唔冧。冇一個深層嘅睡眠或者連續嘅睡眠。咁如果要有深層同埋連續嘅睡眠，咁喺個生活習慣上或者行為上，我哋有冇啲嘢要留意或者要培養㗎？即係頭先我講過嗰啲就即係可以應該要繼續做啦。當然每一個人即係影響佢睡眠嘅嘢咧都係唔同。有啲人可能一杯咖啡咁可能即係飲完，譬如下晝6點鐘飲完就成晚瞓得唔好啦。有啲可能冇嘅，咁呢啲當然自己要警惕啦。要睇睇有冇一啲嘅飲品，譬如濃茶咖啡呢啲，可能唔好太夜飲啦。如果係有影響，就要戒咗佢。係啦。咁頭先講過瞌睡症嗰個咧，就係個問題就係即係自己都應該好容易發覺㗎啦，就係你其實瞓極都唔夠。你就算話星期六星期日唔使返工啦，你瞓夠晒佢，瞓到成10點11點咁樣。晏晝都一樣係眼瞓，即係睇下書或者睇下電視咧，都好容易中眼瞓。搭車咧都係容易中眼瞓，咁就可能係有個瞌睡嘅問題。因為瞌睡問題係另類嘅問題嚟㗎啦。屬唔屬於睡眠問題？係睡眠問題，但係另類，即係譬如佢係可能因為啲譬如睡眠窒息症或者一啲腳動症嗰啲，咁嗰啲咧係要係喺個睡眠實驗室嗰度係瞓一晚。去驗出嚟即係有少少就係唔係精神問題嘅一類嘅，係一個專科啦，獨立嘅專科嚟啦。咁我哋先講咗一啲健康嘅睡眠先啦。咁剛才講過啦，即係睡眠係要培養啦，要留意自己嘅生活習慣裏邊有冇啲嘢要戒除㗎啦咁樣。咁除咗呢啲要留意之外咧，我哋仲有冇一啲嘢喺生活上要注意嘅咧？即係運動一定對於睡眠好嘅。因為佢即係尤其是就係喺即係清早嗰陣時，清早特別講清早係啦但係呢啲就好難係即係城市人可以做到嘅。點解特別講清早咧？因為人嗰個即係生理時鐘咧係靠嗰個陽光咧去保持即係如果你係喺瞓醒之後咧。即係越早係即係接觸到陽光嘅咧，你嗰個生理時鐘嘅穩定性係應該越高嘅。越早接觸陽光係啦。咁即係呢一個都係有一個影響自己嘅。係啦，所以啲老人家咧一早咧去做晨運嗰啲，通常都係瞓得好嘅。即係佢即係因為好習慣咁樣做晨運。一早就落街，又有太陽，太陽本身就會令到個生理時鐘更加強咗。咁如果有啲人嘅工作，佢本身譬如話
夜班啊，咁日頭先嚟瞓覺啊，咁係咪都會對佢嘅睡眠質素有相當影響？一定有影響㗎啦，因為人本身都係一個日間嘅動物嚟㗎嘛，佢係夾硬要佢即係夜晚做嘢，日頭瞓嚇，個生理時鐘其實咧適應唔到嘅嚇，咁再加上環境啦，日頭通常會光啲啊、嘈啲啊咁樣，所以係點樣你好瞓嘅人咧，其實你如果係返夜班日頭咧，都係瞓得冇咁好嘅。咁呢個環境我哋都不能夠睇少呢個影響。鐘醫生啊，總結你咁多年啦，對睡眠喺多方面嘅研究啦，臨床嘅經驗咧，可唔可以即係同我哋分享下你對睡眠嘅心得呢？我啊覺得其實睡眠呢樣嘢係好多姿多彩嘅即係我即係研究咗咁多年咁啊最近特別研究都係失眠呢個問題，因為我發覺失眠其實咧有好多嘢咧，我哋都未醫得咁好，未咁完善嘅。即係頭先都講過，食藥佢有依賴性如果唔食藥係點咧？用啲咩方法好啲咧？咩會適合呢個東方人咧即係咩方法治療方法？係咪會即係用一啲中醫嘅方法咧會適合咧因為西方咧冇人會講呢個中醫嘅方法咁樣咁所以好多我都未揾到答案所以仲有好多嘢我都要再發掘咁樣去找尋個答案出嚟。所以對於我嚟講咧，即係睡眠呢個問題係一個即係非常多姿多彩嘅嘢嚟嘅。聽下鐘醫生咁講，我哋對睡眠睡眠既然同每一個人咧息息相關，而裏邊包含嘅知識就仲係一個好大嘅學問。咁而鐘醫生研究咗咁多年，佢仍然覺得我哋仲有好多嘅問題係有待我哋去發掘，有待我哋去研究嘅。咁不過關於睡眠嘅問題呢，其實喺我哋短今次嘅訪問呢，我哋所知嘅又好少因為我哋淨係集中講失眠啦。我知阿鐘醫生呢對好多同睡眠相關嘅話題呢，或者嘅課題呢都好有研究啊。譬如話係夢遊啊、睡眠窒息啊，又或者剛才講嘅瞌睡症啊等等呢，阿鐘醫生都好有研究。有待大家話俾我哋聽。如果大家想知道呢一方面嘅問題呢，可以電郵俾我哋。我哋集合咗之後呢，我哋再邀請鐘醫生再上嚟接受我哋嘅訪問，到時再為大家解釋嘅。今日好多謝鐘醫生再嚟接受我哋訪問，多謝鐘醫生，多謝晒，拜拜。